依家好多年青一輩嘅朋友睇到個樓市、股市，經常都覺得好冇力，每個月辛辛苦苦儲幾千蚊，擺落銀行收息又趕唔上通脹，攞去買股票呢，買得一兩手藍籌股，一跌又肉痛，升得嗰少少又覺得對改變生活無補於事，所以好多人開始將眼光投向一個聽落好高科技、好神秘嘅工具，佢叫做期權 options。一聽到期權呢兩個字，好多老一輩或者保守嘅投資者一定會同你講：喂，千祈唔好掂啊！呢啲係衍生工具，會傾家蕩產㗎。其實期權係咪真係咁恐怖呢？定係你未明白內裏乾坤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 Miss Mood。我以前係一個對沖基金經理，曾經管理過上億計嘅資產，亦都喺金融行內打滾咗超過15年。今日 Miss Mood 就想同大家講個秘密，期權嘅底層邏輯其實非常之生活化。只要你買過手機保險，或者你喺排隊買限量版波鞋嘅時候俾過訂金，你其實一早已經識得玩期權㗎喇。最緊要嘅係期權對於本金少嘅朋友真係一個極大嘅福音。有時少到2000蚊嘅港幣，你就可以啟動一張期權合約。如果運用得宜，佢帶俾你嘅回報率可以遠遠超過死守住幾手股票㗎。今日呢條片我會用最簡單嘅生活例子，3分鐘就幫你分清楚乜嘢係 long call， 乜嘢係 long put。之後我會攞出我自己最真實嘅實戰數據，話俾你知點解聰明人會熱衷於買期權，以及點樣用少少本金去槓桿出大回報呢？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睇到最後啊！如果你想喺2026年呢個動盪嘅市況裏面保住你個本金，記住訂閱我嘅頻道，俾個 like 俾我。我哋正式進入正題啦。我哋先講第一種期權，叫做 long call， 中文係買入睇升嘅期權。我哋用一個後生仔最容易明白嘅例子，就係買限量版波鞋或者買潮襪嘅時候俾嘅訂金啦。想象一下，依家有一對全新嘅限量版波鞋，依家官方定價係2000蚊。你收到內部消息，下一個月某某大明星會着住呢對波鞋去行紅地毯。到時呢對波鞋一定會炒上1萬蚊，但係問題嚟啦，你而家手上面未出糧，攞唔到2000蚊喎，又或者你驚個消息唔準，於是你就跑去揾波鞋鋪嘅老闆，你就同佢講啦：老闆，我而家俾100蚊俾你落訂，你同我簽張合約，保證1個月之內，無論外面對鞋炒到幾貴，我都可以用翻官方嘅價錢2000蚊同你買翻呢一對波鞋，得唔得先？嗱，喺呢個例子裏面，如果換轉喺期權嘅世界，你俾嘅100蚊訂金喺期權世界就即係叫做期權金 premium， 保證1個月之內呢1個月就即係期權世界裏面嘅到期日，而2000蚊嘅官方價喺期權嘅世界裏面就即係行權價或者行使價，我哋叫做 strike price。老闆心諗，橫掂都有100蚊落袋。好啊，我就同你簽咗呢張訂金單，呢張寫明你有權用2000蚊去買對波鞋嘅訂金單，喺期權嘅世界裏面就叫做 call。你俾咗100蚊落訂，呢個動作就叫做買咗 long call 啦。簽完之後1個月之內會發生咩事呢？不如我哋睇下兩個截然不同嘅結果。結局 A， 你預測成功，哇！大明星真係着咗呢對波鞋，出面炒價暴升去到1萬蚊啊！呢個時候你手執住呢張訂金單，哈哈大笑。你攞住呢張單，用2000蚊強迫個老闆賣對波鞋俾你，轉個手你就賣出去賺咗8000蚊啊！又或者你甚至乎唔需要去攞貨，你直接將呢一張寫住可以用2000蚊買波鞋嘅訂金單，用5000蚊就轉讓俾其他想炒賣波鞋嘅朋友，你用100蚊嘅成本賺咗足足4900蚊啊！呢個回報係幾多倍呢？呢個實際回報率係足足49倍，即係4900%啊！買股票你點樣可以喺幾日之內賺到10倍嘅回報呢？但係期權合約就可以幫你做到啦。而結局 B
就係你預測錯誤，個明星根本就冇着到，你收錯風，對鞋仲反而跌價添。依家出面 Outlet 賣緊800蚊咋，咁傻唔傻啊？你當然唔會行使呢一張訂金單啦，呢張訂金單要用2000蚊去買對波鞋喎，你唔會行使，你只會直接將呢張訂金單掉落垃圾桶裏面。好啦，你最大嘅虧損係乜嘢呢？咪就係當初俾咗老闆嘅100蚊訂金咯。呢一個就係買 long call 嘅魅力啦。理論上係虧損有限，最多只係冇咗筆訂金啫，但係賺錢獲利嘅空間可以好大噶。好啦，明白咗 long call， 咁乜嘢係 long put 呢？即係買入睇跌嘅期權。 put 就啱啱相反，係睇跌。我哋用大家手頭上嘅資產嚟到做比喻，即係家居保險或者手機延長保養期嘅保險啊。想象一下，你啱啱用一個好昂貴嘅價錢買咗一部全新嘅旗艦手機，價值1萬蚊。呢部手機就係你嘅正股資產。你個人呢，平時比較大頭蝦噶，好驚行下街跌爛咗部手機，或者倒瀉水浸壞部手機喎。咁呢件事就等於喺股市入面嘅股災或者黑天鵝事件，大家都估唔到呢個意外會發生噶。為求安心，你跑去揾保險公司俾200蚊嘅保費，買咗份家居保險合約，或者喺買手機嘅時候索性買多一份手機延長保養期嘅保險。呢份合約寫明喺未來1年之內，如果你部手機意外壞咗，保險公司一定要用原價1萬蚊去同你回購翻呢一部嘅爛手機，或者要賠足1萬蚊俾你。咁喺呢個時候，期權嘅世界裏面，呢200蚊嘅保費就係期權金 premium 啦，而合約寫明嘅1年就係講緊1年嘅到期日，而原價1萬蚊喺期權世界裏面就係你嘅行使價同埋行權價啦。呢一張保證你可以用高價錢將跌咗價嘅資產賣翻出去嘅保單，喺金融市場就叫做 put， 而你買咗呢一張保險，你就等於做咗一張 long put 啦。同樣我哋睇下兩個結局啊。結局 A，真係大吉利是啦，幾個月之後你真係唔小心將部手機跌咗落天橋添，碎到變咗垃圾。如果冇保險，你咪慘蝕咗1萬蚊咯。但係因為你手頭上面有一張 put 嘅保單，你氣定神閒走翻入去保險公司，將嗰堆手機嘅殘骸掉喺台面，就同對方講，按老規矩用1萬蚊同我收翻呢部機，保險公司含住眼淚都要俾翻1萬蚊俾你啦，你就成功將風險轉嫁咗俾保險公司啦。結局 B， 成年都平平安安，你非常小心，部機完全冇事。1年過去，保單都過期啦，你少咗啲乜嘢呢？咪就係少咗200蚊嘅保險費咯。但係你換咗嚟緊1年嘅安心喎，所以買 put 嘅本質就係為你嘅資產買保險。喺呢個博弈嘅世界裏面，俾保費嘅你係買方，而收你保費承擔風險嘅保險公司就係賣方。喺期權世界裏面就係莊家啦。聽完 call 同 put 嘅日常故事，大家概念都應該清晰晒啦。咁依家重點嚟啦，點解依家咁多人都好想學期權呢？點解高勝率嘅投資者都咁熱衷於買期權呢？最核心嘅原因係門檻極低，而且運用得宜，回報嘅爆發力可以遠遠超過死守住股票。聽到呢一度，可能你會問 Miss Mood， 你係咪講得太誇張啊？期權真係可以幾日之內賺10倍？你有冇吹水啊？我坦白話你知啊，理論上同實戰上真係可以㗎，但係背後有一個好大嘅代價，佢叫做勝率啊。頭先買限量版波鞋嘅例子，你用100蚊訂金賺咗49倍，大前提係乜嘢啊？大前提係嗰個明星100%着住嗰對鞋去行紅地毯，而且市場仲要瘋狂炒作呢一單新聞添。但係喺現實嘅股市裏面，一隻股票要喺短短幾日之內無端端暴升20-30%，觸發到期權暴升10倍，呢一個機率通常得幾多呢？可能得5%。甚至乎更加低，呢度通常會發生喺業績公布啦，或者突然間宣布收購嘅時候。換句話講，如果你每一日都盲目去買呢一種期望暴賺10倍嘅期權，咁你玩20次，可能會有19次都會輸晒嗰100蚊。
直接歸零㗎。但係你只要捉中一次嘅報升，嗰一隻49倍嘅利潤就足夠補翻你之前所有嘅虧損，仲有得賺。好多朋友就係熱衷於呢一種嘅回報，所以就去玩期權啦。不過Miss Mood 要提醒你，喺金融學上面呢一種做法叫做高賠率低勝率嘅策略，所以 Miss Mood 絕對唔會鼓勵大家盲目去賭呢種10倍、幾十倍嘅末日期權，因為咁樣唔係叫做投資，咁樣叫做買六合彩。好多人以為玩期權一定要等個市場大升大跌，或者要玩美股先至賺到錢。今日 Miss Mood 就攞個新鮮滾熱辣，我自己上星期操作嘅真實例子同大家分享。點解我朝頭早操作比亞迪呢隻股票期權，只係追求30% 嘅回報？因為30% 嘅回報背後代表嘅係高勝率。我運用咗20年嘅職業大腦同埋技術指標，精準伏擊一隻正股只係升2.7% 就可以觸發到佢嘅股票期權升30% 回報嘅黃金轉折點。呢一種係穩陣達標，一轉手就最少賺幾百蚊、幾千蚊嘅操作，呢一種操作先至係可以無限次複製嘅財富加速器。我哋要學嘅唔係去賭嗰種萬中無一嘅49倍，而係要學識喺風高浪急嘅市況裏面，點樣用精密嘅方法，高勝率咁樣喺3日之內收割25%、30% 嘅利潤，積少成多，咁樣先至係真正嘅專業投資者。大家可以睇下我呢一幅圖，呢個就係我早前操作比亞迪嘅股票期權。有留意開市況嘅朋友都知道，最近大盤有時會遇上牛皮橫行嘅日子，股價好似行嚟行去都係同一個區間。如果係呢啲牛皮嘅日子，你實打實用傳統嘅方式去買正股，可能上落得1-2%，扣除手續費之後都係得個吉。後生嘅朋友本金少，根本就冇可能靠呢1-2% 嘅波幅去改變自己嘅生活。但係我當時運用咗期權小資金極速賺嘅特性，喺圖表裏面捉緊低位進場買入 long call 睇升期權。大家可以睇到，我喺1個星期裏面完美示範咗2次低買高賣嘅動作，2次嘅操作，每一次都係喺短短3日之內嘅時間，平均每一次都幫我賺到25% 嘅回報。我同大家拆解我第一次嘅實戰啦。一開始嘅時候，比亞迪喺91個半展現出一個非常強烈嘅信號，Miss Mood 就捕捉到呢一個機會，喺呢個機會完美攝位，精準伏擊。結果呢，股價1日之內就迅速衝上去94蚊，我1日就平倉，將利潤穩穩袋落袋。同樣睇啱方向，散戶同埋職業大腦嘅操作回報完全係2個層次㗎。你可以想象，如果你買傳統嘅正股買一手，回報率得2.7%，但係你去買 long call 買期權，回報率就有30%，而且係穩陣達標。資金唔多嘅朋友，你可以諗下，平時你想買一手優質嘅藍籌股，要用幾萬蚊。好多後生嘅朋友真係有得睇冇得做㗎，但喺期權嘅世界裏面，我操作嘅呢一張期權入場費只係需要大約1850蚊，一轉手就穩賺590蚊啦。你用極低嘅成本就能夠參與大牛股嘅爆發，呢個就係用小代價博取豐盛回報嘅不對稱優勢。相反，如果你係資產充足嘅朋友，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用平時買一手正股嘅彈藥轉化為買期權嘅策略，你會賺幾多錢呢？同樣睇啱一波行情，你買正股一手只係賺250蚊，只係夠你食一餐茶。但係如果你識得用同樣買一手股票嘅資金去佈局買期權，產生嘅現金流有2700蚊，已經夠你去一次平價嘅旅行啦。呢個就係點解少到2000蚊都可以買一張期權賺錢嘅原因。佢俾咗所有散戶一個用安全合法嘅槓桿去放大資金回報嘅超級通道。你唔需要去借孖展，因為你最大嘅風險一早已經鎖定咗喺你投入嘅呢一筆小小嘅期權金入面啦。不過聽到呢一度，你係咪已經好興奮，好想即刻開戶將所有錢買晒 long call 呢？ Miss Mood 喺呢度又要兜頭淋你一桶冰水先。期權雖然可以用少少本金去換大回報，但係關鍵字眼係4個字：運用得宜啊！正如我頭先所講，期權係有到期日㗎，股票你可以死守，
套住你嘅資金擺3年5年，等佢升返都仲可以，但係期權唔得。期權就好似會融化嘅雪糕一樣，時間每過一日，佢嘅價值又會流失咗一啲。市場上面高達70%至到80%盲目入場嘅散戶，點解買 call 買 put 最後都會輸晒嗰2000蚊呢？就係因為佢哋抱住賭大細嘅心態，佢哋唔知道幾時係時間流失最快嘅時候，唔知道點樣睇市場嘅隱含波動率，更加唔知道點樣配合圖表技術指標去揾嗰個一入場就引爆嘅高勝率黃金轉折點。期權係一把極度鋒利嘅武士刀，喺唔識用嘅人手上面未傷人先傷自己，但係一個受過訓練、擁有系統思維嘅投資者手中，佢就係幫你財富快速增長嘅神器。如果你想學識點樣喺呢個風高浪急嘅市況入面，掌握一套無論升市定跌市都能夠冷靜獲利嘅技術同埋心法，歡迎你點擊資訊欄嘅連結，聯絡我助手，報名參加下次舉辦嘅120分鐘免費線上課堂。我會用我20年嘅投資經驗，手把手帶你由散戶嘅盲目心態蛻變成為專業嘅投資者。如果你鍾意今日呢條片，記得訂閱、俾 like 同埋分享俾想學投資嘅朋友。我係 Miss Mood，我哋下一條影片或者線上嘅課堂裡面見啦，拜拜。